別墅啦，十室九空嘅。係啦，咁買起我就冇人住嘅。佢又賣晒㗎咯賣晒賣晒。啊，有屋冇人住喎，呢啲係攞嚟做投佢又資，賣晒咗啊！呢啲呢攞嚟投冇得資，賣嘅。連窗簾布都冇嘅。佢又賣咗，唔住。佢有啲未裝修嘅，啊，未得人裝修，房嘅，木買住先，有啲人咧就買嚟炒嘅啫，買嚟炒咗㗎嘛。係啊，有啲咧攞嚟炒嘅賺錢嘅。炒唔炒得起啊？而家炒到呢，就係以前炒起咗，買嗰陣時幾千蚊啫嘛。當時買呢啲好多都係8000蚊啫嘛。哇！而家呢啲求其都幾萬啦。哇！誒呢棟啊，就係呢棟你一棟10萬蚊一方， 10萬蚊一方，哇！誇唔誇張？就係一棟，嗰啲賣晒就剩呢棟，哦10萬蚊一方。嗰啲以前賣嗰啲6萬蚊賣晒咗，哦，最後呢棟升到10萬啦。特別貴啲， 6萬就升到7萬啦，又升咗10萬。哇！有一棟，唔知而家高嘅10萬，但係你今年仲有冇唔知有冇？ 10萬蚊一方對香港都唔係貴，都1萬蚊一方，一英尺啫喎。啱食啊，係啊。 10萬蚊喺呢度就算貴咯，公園裏邊靚啊！6萬蚊同10萬蚊爭成半就係。呢啲係平啲啦嚇。呢啲唔係啊，呢啲宿舍私人㗎。呢啲私人哦，私人哦。地下就我哋做生意樓哦，上。即係嗰啲，即係太公分豬肉嗰啲屋地嚟嘅。啊。哦。但係呢度唔係村嚟。